出嚟，佢真係傻㗎。你做咩啊？你想點啊你啊？唔好理佢。嗱，我俾咗錢你先。好啊。咁點啊？我讓開俾你啦，我同埋你成日走去，跟住你又落翻嚟做乜嘢啊？得唔得啊？你行開啲，你唔好埋嚟我度。好，我唔埋嚟你度。你小心啲啊你，因為媽咁嘅人都有㗎，佢真係搞死你，真係唔得，唔得。哇！呢個人做嚟，哇！呢個 crazy，你整佢，你小心啲。小心下你。喂，九一九啊，呢度新海怡廣場係有人喺度攔住架車，好啊。冇，係啊，你而家派人過嚟啊，好唔該，各位。今日繼續生意啦，好啊。收工啦，大佬。收工開始時間咯，都唔係翻工時間，你咪仲係嘥自己時間喎，真係。喂，九九啊，呢度係海怡亞地洲新海怡廣場的士站，咁就有個人佢攔住咗我